感覺呢度樣樣嘢都係樸實無華嘅好食啊！祠堂底、祠堂邊大排檔，感覺好食都係意料之中嘅事。大魚大肉都不如呢一碟嚟得實在。黃埔係咪盛產炒牛河啊？我想對發明煎焗竹腸嘅人講一聲由衷嘅感謝啊！嚟到我哋大沙地嘅結局篇啦，接下來呢，影邊度地鐵站嘅美食，評論區你哋嚟決定。今日嚟到呢個河塘邊呢，相信本地人都知道喺邊度啦。今日去嘅呢間呢，可以話係90%大沙地人嘅飯堂。我哋拜位，廣東人真係中意爬龍船啊！喺個祠堂邊都要爬，呢種先係廣州大排檔嘅標配啊！直接喺祠堂裏面嘅喎，呢個係，哇！呢個真係餐廳開喺祠堂裏面。你哋呢度招牌食咩㗎？魚夾，有燒雞，有蝦醬骨。魚夾一隻，呢個茶香肉，呢個好有食嘅。煎焗竹腸、乾炒牛河、農家大盤菜。你哋呢間係咪大沙地啲本地飯堂嚟㗎？好多熟客過嚟食。好多熟客過嚟食，睇呢個陣勢就知道，大魚大肉不如呢一碟嚟得實在。會感覺呢度樣樣嘢都係樸實無華嘅好食啊！不得不講啊，喺呢個祠堂邊食飯呢，真係好有感覺。基本上都係一個祠堂邊搭起嘅大排檔，但係上菜真係相當慢。試下佢哋招牌嘅乳鴿先，好有食喎。佢哋嘅乳鴿咧唔屬於嗰啲好多汁嗰種，佢反而屬於係肉質好緊嘅。佢呢啲應該係用中鴿，唔係用乳鴿，27、8日嘅中鴿嚟攞嚟燒嘅，所以佢啲出肉率咧都會高一啲。正常嗰啲乳鴿咧都係6兩度，呢度應該有8兩。同埋佢哋嘅乳鴿咧脆皮啊，同埋上脆皮水都 OK。但係佢呢個咧唔屬於嗰啲低溫油炸嘅，有啲炸得有啲黑，但係個味教得幾好，裡面仲有少少嗰啲淡淡嘅藥材味。但係唔係講笑，29個8真係抵。而家做走鬼嗰啲乳鴿咧，揦埋都30幾蚊一隻。煎焗竹腸啊，佢呢個焗咗之後咧冇打翻層芡上去，但係睇起身好有食嘅喎。你睇下佢啲腸壁幾厚，哇，好密實啊！佢個腸壁，佢啲粉咧上得一啲都唔厚啊，佢唔會起硬殼嘅。佢呢種食落去咧有少少嗰啲雪花煎餃嗰層皮嗰種感覺，而且嗰啲腸咧啤水啤得夠透啊，佢冇豬嗰啲臊味。呢個入嘴真係好爆，而且有2重爆，一個係竹腸本身內臟嗰種爆，一個係咧佢焗完之後蘸水嘅嗰種爆啊！哇塞，你睇下呢個濃油赤醬嘅茶香肉啊！太想要碗白飯啦！呢個時候茶香肉壽司啊！呢個太搭米飯，但係講老實話咧，呢個同茶香肉冇乜關係。我覺得佢完全就係一嚿濃油赤醬嘅紅燒肉啊！佢裏面嗰層肥膏好化，大鹹大甜嗰種感覺好香。佢嗰種甜係類似有嗰種港式燒烤蜜糖嘅嗰種甜。雖然佢呢個茶葉咧有啲演員嘅成分，但係你當佢係一嚿好好食嘅紅燒肉就得啦，好餸飯。農家大盤菜啊，呢個先26蚊，唔知係咪特價菜嚟嘅？哇，勁有鑊氣炒上嚟嗰時候係。呢啲先係真正大排檔嘅出品，好夠鑊氣。個味道呢就係大排檔嘅味道，但係比一般大排檔呢，佢鑊氣會勁少少。菜式呢就普通啲，但係佢呢個物價真係好感人。我發現我呢排影大沙地呢邊啲店呢，佢啲炒牛河都係異常嘅出色啊！你睇下呢一種大有食肉啊！鑊氣好勁，而且好捨得落油。佢犀利之處呢，油得嚟呢，佢個碟呢都唔瀉油嗰種。但係有一點呢要吐槽，就係嗰啲粉可能撕得唔夠開，所以佢落味嗰時呢，佢啲味唔勻啊，有住又夠味，有住又唔夠味。但係都係一碟好高分嘅炒牛河。究竟喺黃埔做飲食係咪一定要識炒牛河先做得到啊？好勁！